跑啊！啲人行啊！走開啊！你哋跑開啊！老闆，紅梅谷喺邊度？行開！行開！我啲古本好靚㗎，幫襯下，睇下。走啊！行咩行啊？行開！出門！死老嘢，你仲唔行開？你講乜嘢？我叫你死老嘢啊，仲唔行開？老闆，俾翻你。哎呀，狗仔，你咪舐到我成身都軟晒得㗎！我抱你翻去唔係養啊，我抱你翻去劏咋。誒，你識聽㗎？早知唔同你講啦。打交喎，唔得，不能夠多管閒事。打明，我哋今日敏中落實就要同你做記。唔得，6個打1個，仲係打個老人家添，兩出鬧都唔理啦。老人家，唔使怕，官少爺幫你手。小子走開！不堪一擊。咩事？有冇地會入去啊，大佬？入得啊！頭先走咗個花靚仔喺邊度？真係唔知啊！返到食神，點做下手？高進中出嚟，大膽狂徒，敢直呼我哋高提督嘅名字，同我扯！在下就係高進忠，呢位高人唔知有啲咩指教。你就係高進忠，在下好似同呢位高人素未謀面，閣下你就係躍戰江湖，自稱天下第一嘅高進忠。天下第一。廢話少說，喐手！大人，你見點啊？咁樣就叫天下第一，簡直係放屁！方丈，少林寺係一個佛門聖地，點可以話手就手嘅？佢哋來勢洶洶，睇來不答我哋，佢哋係不幸罷休嘅。三德，招集無真。弟子知道，弟子一定會盡力阻止佢哋。兩位施主，少林寺係一個佛門清淨地，如果你哋要搜查弟子，恐怕有所不便。三德，如果本官一定要強行入寺咧？如果施主一定要強行入寺嘅，我恐怕大人會對當今皇上有所不敬啫。哦，天下人都知道當今皇上優禮佛門，敬奉三寶。如果大人一定要經繞本寺嘅，恐怕會觸怒龍顏嘅。你哋窩藏反查，就算皇上知道咗，亦都唔會怪罪本官。三德，你知機嘅就即刻將洪庭南交出嚟。如果唔係，你唔好怪我將你哋少林寺玉石俱焚。既然兩位施主一意孤行，貧僧亦無話可說。眾護法聽令，出去！達摩羅漢陣。達摩羅漢陣，退下！退下！
師，外面咁嘈，發生咩事？師尊不得了啦！白眉道人破咗4大護院，就嚟帶兵攻到入嚟啦！白眉，大師，係咪朝廷派兵圍捕啊？你唔怕講咩？高進忠帶兵嚟捉拿你哋，我諗住以4大護院可以擊退佢哋。估唔到佢帶嚟嘅白眉道人武功高強。師傅而家大陣擋緊佢，但係擋唔到幾耐㗎啦，師尊。白眉係個武痴，比起佢師弟馮道德嘅武功高出1000萬倍。我睇師傅都係在佢之下。等我出去。洪施主，你哋唔好出去。而家清兵將少林寺團團圍困，你哋咁出去，盞係白白送死㗎咋。佢哋係為我而嚟，如果我再唔出去，就會禍及法門聖地，傷害無辜。爹，我同你共同進退。好，洪施主，請你三思啊！大師，你唔好再阻攔，一人做事一人當。你對我嘅恩惠我仲未報，我唔可以為咗個人嘅安危而禍及少林。今次點危險我都要搏一搏。洪施主，我仲有一個辦法可以擊退佢哋。少林陣法不外如是。師兄，你果然不同凡響。入嚟，入少林。白眉，你嚟搵我做咩？方世玉，我再問你一次，你肯唔肯做我徒弟？你簡直多此一問。係唔係要我鏟平少林寺，你先肯做我徒弟？我話俾你聽，就算你今次唔上嚟，我都好想揾你為洪總舵主報仇。就憑你。好，如果喺3招之內我輸咗俾你，我就做你徒弟；如果唔係，你就要做我。細玉，你冇事啊嘛？你冇資格做我徒弟。白明，你嚟得啱。今日我要為洪大俠報仇。阿彌陀佛，老和尚，你終於都肯出手啦！好，善哉善哉，施主，你何苦出別人啊？都係親未諸聖大錯之前，收手罷啦。老和尚，你口氣都幾大，赤龍都死喺我手上，何況係你？呢三德，施主啊，唔通天下第一嘅名譽對你真係咁重要？冇錯，天下第一就係我夢寐以求。阿彌陀佛。金鐘罩護身，方丈冇可能摸到佢。罩門必在36院之中，我諗方丈應該知道。我知啊，佢周圍隻黑嘅魚。師傅，不自量力，我今日唔想大開殺戒。
三界雖然揾到佢嘅爪門，但係佢功力深厚，唔容易傷害到佢啊！我知道佢係邊個，佢叫做14阿哥問題。皇上駕到！估唔到我係你14皇叔啊！真係估唔到。望來望去，望之不似人君，所以你應該信為朕會遵守諾言。天下只有一個朕，朕就係我，我就係朕。皇力該死，亂講説話。朕等咗4廿年，天下始終都係屬於朕嘅。朕文才武功，天下第一。你同雍正根本就冇得同我比。係，完全冇得比。當然唔及得我。當日雍正以陰謀奪我皇位，今日我總可以洗脱呢一個奇恥大辱。人嚟，備酒。等等，既然你係雍正嘅親生仔，父債子償，我嚟同我斟酒。茶。我要你親自服侍我。佢已經答應孫維啦，何必呢？收聲！我要呢隻漢狗服侍我。真。皇力遵旨。退啊！乾隆同我斟酒啊！皇帝俾人侮辱，你望都唔望，世上邊有呢一種咁嘅太監啊？方世玉。佢一啲毒酒，奈得我何咩？你呢隻漢狗，我早知道你唔捨得呢個皇位，你早做係白費心機，揾埋呢班傻瓜嚟陪葬。方世玉，最可惜係你早嚟揾朕大將軍喺度俾你做，而家太遲啦，機長都同你做，你呢班反賊，通通都要殺！
揾到啦！朕嘅武功係天下第一！李官，大師，細友。洪基官，你阿爹都死喺我手上啊，何況係你？我先要向道長嚟請教。佢係14王子，佢想做皇帝，阻止我哋漢人恢復我哋嘅江山。推唔推翻到清廷，關鍵就喺佢身上。睇嚟你唔可以唔死。朕係無敵，打唔死噶。你用嘅係咩拳法？仲未有名。朕嘅金鐘罩可以破天下所有嘅拳法。大師，雖然佢穴位喺極前穴，但係佢識穴位轉移，你小心啲啊！做呢個皇帝，冇人阻止我做皇帝。我係朕就係我。細佬，唔走啦！得個司馬行啦。唔得都要得噶，再走啊，冇力噶啦！咁想打都冇得打。唔好再咁細路啦，行啦！唔走啊！我同佢搏命啊！細玉，師傅，細玉，走先啦！唔走。好，我殺出重圍。師傅，器官，大師，你哋冇事嘛？我哋冇事。係咧，細玉咧？冇講咁多，我哋周圍去揾下佢。嗯，行啦。細玉，你走先，我唔得。唔走，要走就一齊走。細玉，你聽我講，你一個人走仲有機會，你同我一齊，人一齊死嘅啫。你唔使再講，最知要走嘅就一齊走。其實都係我累到大家咁，
如果我唔係相信乾隆呢個狗賊，我哋就唔會搞成咁。世玉，你唔好內疚。你認為做得啱，你就繼續做。雖然我哋漢人咁多災劫，呢個係我哋漢人嘅共業嚟。就算我哋死咗，你都唔好難過，因為我哋可以脫離苦海，你應該開心至啱。命亦空兮，利亦空。世間所作沒始終。他朝白頭歸山去，頓覺佛法是真宗。